Hello，好感恩啊！有幸參與呢573探訪老人院事工，當睇到啲數字倍增嘅時候，真係好感動㗎。就連帶我哋呢每日嘅信心呢都倍增啦。如果冇參與喺其中，真係好難感受到原來呢日日都可以被提升㗎。當你呢越去服侍啦，就越睇到神嘅真實、神嘅憐憫同埋神嘅拯救。更加睇到神嘅醫治啊！因為回想翻以前咧，牧師叫我哋咧要去出去傳福音啊嘛，仲係日日出去傳福音啊嘛。當時咧都諗唔係啩，日日都出去拋頭露面咁都得嘅咩？咁但係又突破到喎。到今日啦，我哋唔單止傳福音已經駕輕就熟啦，就連已經咧。仲已經覺得係基本嚟嘅，呢啲真係基本嚟嘅。每一個人都要傳福音噶嘛，每一個人都要認識耶穌噶嘛。咁但係嚟到573啦，真係好唔同啦。神咧已經唔單止要我哋淨係傳福音啦，神仲俾咗我哋咧好犀利嘅武器啊，就係賜俾我哋有醫治嘅大能。咁所以咧，我哋無論而家見到喺大廳識行識走識笑識拍手嗰啲老友記，都已經提升到咧。即係即刻同佢哋做決志啦，之後就會即刻跟手就問佢哋有咩唔舒服咧，要同佢做個醫治禱告啊，等等啦。到而家更加進入到佢哋嘅房間啊，因為牧師話嘅臥床嗰啲啊，更加需要耶穌啊，所以咧，因為佢哋咧離死更加近啊嘛，所以我哋要盡快去搶救靈魂。去幫助佢哋認識耶穌，因為咧，我哋其實陪佢可能係個零鐘，但係其實真係單對單可能得幾分鐘。但當我哋咧介紹咗耶穌俾佢認識，佢哋得到救恩嘅時候，就係永遠噶啦。所以啊，非常感恩可以繼續服侍，更加感恩牧師咧帶領我哋呢一班團隊啊，特別係咧一眾組長啦，每次出隊啦，我哋都見到佢孭住。即係好辛勞咁樣孭住一篋，拖住一篋二篋，孭住嗰啲背囊啦，咁裝晒物資咁啦，分派工作俾我哋。雖然我哋嘅組合每次都唔同，做嘅嘢咧都做嘅崗位都會唔一樣喎，但係咧我真係睇到咧，我哋真係有個合一嘅心啊！我哋好盡力去配合啦，正咧就係牧師教我哋嘅，要時常自檢、互檢、專檢。咁我哋呢個團隊咧就真係能夠互相進步啦，互補不足啦，好難得啊！大家都有咁嘅心咯，一齊想進步嘅心，真係感謝耶穌啊！我要唱歌祝福你啊，好身體好福氣。我要唱歌祝福你，主恩跟住你。嘿。係咩方法啊？就係差佢嘅獨生兒子耶穌嚟到呢個地上釘在十字架上，係啦，咁樣咧就咁啊釘在十字架上流出嚟嘅寶血，我哋做乜嘢啊？哇！佢個寶血啊，好犀利啊！咁咪我哋咧願意犧牲喺十字架上，咁樣咧佢個流出嚟嘅寶血咧，就讓到我哋咧變成
變成白色啊！入啊入啊入啊！咁嗱，佢哋一齊準備下先。好啦，我哋如果就咁送呢條黑色嘅嘢俾你哋，你哋會唔會要啊？呢條要唔要啊？我唔知，我知。如果今日咧係黑色暴雨，你話好唔好啊？唔好。咁我哋都嚟唔到喎。好啦，咁啊，但係咧，原來咧黑色咧雖然係唔好嘅，但係只要我哋相信主耶穌嘅話咧，呢個世界係可以變得多姿多彩嘅喎。好啦，我哋準備咯。我哋又係。好預備，1、2、3，耶穌開口！聽唔聽到我哋講嘢啊？聽唔聽到我哋講嘢啊？聽到啦係咪啊？係咪感謝耶穌啊？多謝耶穌啊！多謝耶穌啊！聖靈求你高抹，聖靈求你高抹，聖靈求你高抹，聖靈求你高抹。我奉主耶穌基督嘅名，而家醫治阿林盈發嘅耳仔，而家要聽得到，要聽得到，要聽得到，要聽得到。多謝主耶穌，多謝主耶穌嘅醫治。奉主耶穌基督得勝名字祈求，阿門。好，林盈發，而家咧冚住隻耳一隻先，聽唔聽到我講嘢？而家聽唔聽到啊？哇！而家聽到啊！哇！感謝主，呢隻聽唔聽到？呢隻聽唔聽到我講嘢？少少聽到，哇！頭先你聽唔到嘅喎，頭先你聽唔到，而家你聽到啊，係咪啊？我再為你祈禱下，主耶穌多謝你嘅醫治，讓到林盈發要完全聽到，完全聽到。聖靈求你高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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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聖靈求你高抹。奉主耶穌基督嘅名宣告，而家醫治就臨到嚇，阿林盈發要聽得翻嘢，兩隻耳仔都聽到。多謝主耶穌，奉主耶穌基督得勝名字祈求，阿門。好，林盈發聽唔聽到？哇，聽到阿門啊！哇，多謝耶穌喎，有冇豬豬啊？哇，真係主耶穌好犀利啊！哇！